早晨，嚟到11月23日星期四啦，欢迎收睇今日嘅 ET 开始直击，我系 Irene 洪雅仪。啊，今朝早有洪雅仪资本投资总监李泽明为大家分析市况，解答投资问题噶。早晨 ，Alan。早晨 ，Irene。我星期三就见到美股都升咗近200点啦，咁但恒指日期跌57点嘅，百度喺美股就继续做好啦。咁一阵间咧就问 Alan 点睇话，即系个美股以至港股而家最新嘅市况啦，同埋啲嘅焦点板块啊，好似科网股啊、内房股啊点睇咧？咁大家有啲咩个别股票疑难嘅话，都欢迎 WhatsApp 留言俾我哋啦，电话就系9613389啦。咁又或者咧可以喺节目留言区嗰度留言啦，讲咧你个名同埋想问嘅股票问题嘅。我而家咧先睇睇外围嘅表现先。市场憧憬联储局加息周期已近尾声，美股在感恩节好，道指高开之后升势一度扩大去到226点嘅，收市仍然升喺184点，报35273点，标指升18点，报4556点。纳指升65点，报14265点。美汇指数曾经反弹到104嘅水平。美国十年期债息就一度跌穿4.4厘关啦。卖利率期货数据都显示，市场预料联储局出年五月减息嘅机会率仍然略高过50%嘅。咁另外啦，石油输出国组织及盟友即系欧佩加啦，咁突然押后原定周末举行嘅会议，咁推累油价曾经急跌咗5%，咁之后跌势咧就收窄翻嘅。睇下个别嘅焦点美股啦，晶片巨企 Nvidia 业绩之后股价跌咗超过2%噶，亚马逊就反弹2%，Meta 同埋 Google 升大约1%，Tesla 跌近3%嘅。睇埋啲焦点嘅中概股同埋 ADR 表现啦，百度比港股升超过4%，结算报117.09元，网易升0.4%，阿里亦都轻微靠稳噶，美团同埋腾讯比本港收市跌咗大约0.3%至0.7%嘅。汇丰控股 ADR 截算报59.33啦，比本港收市价跌0.7%，友邦跌0.8%啦，港交所就跌咗0.5%嘅。跟住睇睇今朝早亚太区股市嘅表现先啦，咁就普遍咧就个别发展到啦，咁就南韩市就微升咗唔够1点啦，吓嘛，澳纽股市都向下嘅，澳洲市跌0.4%左右，新西兰就跌咗0.2%左右噶，咁日本今日应该系假期。有事啊，咁啊跟住睇埋呢个恒指黑期个情况啦，吓咁就黑期预示阵间港股初段就可能个变动可能都系啲窄幅嘅波动为主啊嘛，但系平偏远啦，而家黑期跌紧60几点嘅，咁我哋先同阿仁倾倾个外围寻晚嘅市况先啦，咁就都公布咗一扎嘅经济数据啦，咁最新就睇到美国个就业情况都系稳定啦，咁而消费信心数据都好过预期，不过就耐用品订单就好差过预期。当然市场最近真的在看那个利率见顶的预期，好像都还是继续，甚至有些股票出年是不是会很快减息呢，现在的情况是不是都是继续利好住个美股的升势可以持续呢，加上最近的业绩期都接近尾声，你觉得最大亮点又是什么呢？昨晚就美股嗰方面咧，咁經濟數據方面變動唔係真係咁大嘅，咁但係咧就整體嗰個環境同埋個避險情緒咧，咁係降低翻少少嘅。咁主要原因就係你見到業績同埋巴斯蘭之間咧，咁似乎有啲即係意識同哈馬斯之間咧，似乎就達成咗個初步嘅停火協議啦。咁先停火4日，咁然後可能交換下啲人質啊，咁然後就如果係繼續息息嗰人質或者繼續可以交換人質嘅話咧，咁呢個停火係有機會延長落去嘅。咁當然即係呢個停火就唔係意味住嗰個戰爭結束啦，咁但係就似乎緩和翻咧，咁其實。嗰、那個即係地緣政治啊，或者區域嗰個緊張上嘅壓力嘅，咁呢個我諗就對美股嚟到講有一定嘅幫助啦。咁似乎呢一輪咧就炒美股炒美國嗰個嘅減息預期咧，咁似乎就接近尾聲啦。你見到就即係比較容易反映嗰個減息預期嘅美國國債息率咧，其實已經冇乜太大變動。十年期國債其實落到4.4左右呢啲咁嘅位置咧，似乎冇乜太多咧，咁其實就再下跌嗰個壓力。咁同樣。大家都開始意識到就係、是、雖然就對於十二月嗰個嘅加息預期真係降到極低啦，咁大家都唔預咧加息預期係咪？
係啊係啊係啊，即十二月嗰個加息預期咁，其實係降到極低啦。咁大家都唔預咧，咁其實十二月會再加息，或者大家都唔預咧，其實會再進一步加息噶啦。但係咧就即幾時會開始減息咧？咁其實個市場咧就會有比較大嘅分歧嘅。咁我自己本身都覺得咧，其實就雖然唔會加上去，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快會減翻落去咧？就似乎唔太會，除非美國嘅經濟或者係嗰個金融系統真係出現一個好大嘅風險，咁逼到聯儲局。即係需要盡快咧，就係將個息率減到落去。咁但係你睇翻近排嗰個經濟數據又好啦，或者係你睇翻即係美國嘅潛在嘅金融風險咧，其實又真係唔係咁大喎。咁似乎就係即係 keep 住呢個稍為高嘅利率咧，都會係一段比較長嘅時間㗎啦。咁明年咁雖然可能又會有機會減息啦，但係所謂減息，我覺得都係減一至兩次，即係減翻0.25至到可能0.75之間啦。咁呢一個我諗就對於即個預期上當然會有一個比較大嘅差距啦。咁但係就對於即利率敏感嘅啲資產啊，或者實際個市場嘅感受咧，其實就唔會真係爭太遠嘅。咁所以就我估計其實就如果你個國債嘅息率冇進一步下降嘅話咧，咁可能呢一輪嗰個減息嘅預期咧。咁其實都已經炒到7.88嘅啦，咁然後即係美元就雖然之前就有一個好明顯嘅轉弱啦，咁然後主要亞洲貨幣無論 yen 又好啊，或者係人民幣都好啦，都有一個好明顯嘅回升嘅，咁但係就即係升完一輪之後咧，又好似咧就係無論 yen 又好啦，或者係人民幣又好啦，都似乎有啲升唔到上去，即係 yen 即係最多由1.51落到7.49啊，或者4.8呢啲咁嘅位置，咁人民幣似乎去到即係7.12啊，7.13呢度咧。就似乎冇進一步咧，咁其實嗰個嘅升值嘅動力存在，咁所以就而家美股個方面，我諗就剩翻唯一炒嘅就係炒個地緣政治嘅風險下降啦。咁然後一啲就即係對於呢個風險係數比較敏感嘅啲資產咧，即係例如科技股啊嗰啲咧，咁可能會再有一輪短線嘅一個嘅升幅啦。咁即係經濟個方面咧，可能就大家即係除非出現好大變動啦，咁若然唔係嘅話，都唔會即係點樣影響大家對於後市嗰個判斷噶啦。陣間都會再進一步問你人民幣同港股走勢嗰個變化個關係啦，咁樣。嗱，我哋先轉睇一下港股上日表現啦嘛，陣間再問你港股點睇啦。咁就見到恆指就尋日都輕微高開2點，之後都係窄幅上落嘅啫。咁啊，全日升唔夠1點啦，咁收報17,734點，成交額得811億，全日高低波幅咧146點啦。科指跌咗0.2%，報4,029點。啊，快手業績之後升咗近3%。百度升超过4%嘅，咁 ATM 个别发展啦，阿里升1%，腾讯就微跌0.1%嘅，手机相关股受压嘅，咁小米就再跌超过1%，信宇跌近4%，通达急挫1.5%，内房股普遍继续向好啦，融创再升4%，碧桂园升近5%嘅，我睇下北水盘路啦。北水扭转咗连续两日走资嘅情况，咁寻日咧就转为净流入51.6亿啦，而呢个资金集中系吸纳啲指数 ETF 嘅，盈富基金吸资35.1亿，南方恒生科技 ETF 啦，同埋恒生国指 ETF 啦，分别吸资11.9亿啦，同埋10.1亿嘅。啊，个股净流出方面啦，腾讯咧就走资7.6亿啦，中移动走资1.9亿嘅。啊，继续同 Alan 倾个港股。嗱，咁見到尋日都係比較窄幅一啲啦，咁人民幣尋日有翻啲回吐啦個匯價，咁就嗱11月以嚟其實見到人民幣匯率都明顯走強咗嘅，咁近年咧我哋都係話係港股同人民幣個走勢都幾一致啦，即係之前就係咁話啊人民幣好弱啊咁想講，所以咧港股就一路都會弱噶啦，諗起最近人民幣轉強翻，的確港股都好翻啲咁樣啦，咁但係最近當然可能因為阿里單嘢又港股個升勢又窒一窒咁樣，究竟誒無論係人民幣匯率又好啊，以至港股啊，仲有幾多彈性？空間人民幣可能嗰、那個即係再進一步彈升空間咧，就未必真係太大，即係除非美元會進一步走弱啦。咁因為今次個人民幣即係忽然間走強咧，其實佢都係跟隨其他嘅即係非美元貨幣嘅走強咧，就似乎係即係美國嗰個減息預期咁忽然間增加咗啦，咁所以導致咧即係美元突然間轉弱啦，咁所以其他嘅主要貨幣你所以見到無論歐羅又好啦 ，yen 又好啦，磅咧人民幣咧，其實同樣咧都係即係對美元會有一個明顯嘅升值嘅。咁但係頭先都提到啦，咁似乎呢一輪咧就炒美國嗰個減息嘅預期咧，咁其實都已經炒到差唔多尾聲啦。即係我諗就短期嘅尾
升啦。咁當然佢長遠嚟到講，仍然會一定即係減息嘅空間，或者係即係長遠嚟到講咧，咁未來可能會有進一步修正下跌空間。咁但係呢個可能之後嘅事。咁但係短期嚟到講咧，我又覺得即係美金跌到呢個位咁樣，似乎有一個明顯嘅支持。咁人民幣咧就升到呢個位置咧，即、就、係、是、我諗最多可能去到即係7.1啊左近咧，會有一個明顯嘅阻力㗎啦。咁所以如果單純人民幣走強，對於港股嗰個支撐嘅作用咧，咁應該係相對係即係會有，但係就去到呢啲位置咧，應該都係有限㗎啦。咁如果即係人民幣要進一步嘅走強啦，或者係即係港股要進一步嘅轉正或者上升嘅話咧，咁需要咧啲額外嘅動力咧先至可以做到嘅。咁呢個額外動力咧，我相信就係嚟自即係內地嘅經濟嘅上嘅復甦啦。咁遲遲咧就因為你見到就內地嗰個經濟嘅數據咧，即係尤其是係近呢一兩個月公布嘅數據啦，即係無論係 PMI 又好啦，進出又好啦，咁其實咧都係真係相對係比較疲弱，亦都係令個市場比較失望嘅。咁呢個背景底下咧，咁一來就人民幣即係亦都缺乏即係進一步走強嘅背景，因為人民幣即係除咗受美金個強影響之外咧，咁另一方面即係受個資金嘅流動啦，咁例如進出口嗰個貿易嘅順差逆差嗰個嘅強度咧，咁其實都會影響到人民幣嗰個走向嘅。咁似乎就除咗美金轉弱呢方面之外咧，其他的指標咧，即係無論係內地經濟啦，即係無論係進出口數字啦，咁其實咧對人民幣嚟到講咧，都仍然有啲即係相當不利嘅一啲嘅走勢存在嘅。咁所以呢個情況底下，就人民幣我又覺得進一步走強嘅機率咧，即係短期嚟講咧就唔大嘅。咁至於個市嚟到講咧，除非就內地嗰個經濟嘅數據啊、數字啊，會出現一個好明顯嘅復甦啊，或者反彈或者回升啦。若然唔係嘅話咧，咁港股係比較難咧就擺脱到加呢一種即係比較疲弱嘅一種嘅勢態嘅，咁短期啦，我諗維持翻嗰個嘅波動區間就17-18之間。嗱，咁當然內地經濟好重要一環就個樓市啦，一路都係大家擔心嘅，究竟解唔解決到啦？咁啊，計上個星期傳出話內地泵水過萬億救樓市啊，咁啊提供啲低成本資金去撐三大工程啦。近日有盛傳話監管機構咧正係起草緊一份叫內房企業嘅白名單啦，涉及50间國企同埋民企啊嘛，將會加大支持相關嘅企業融資啦。咁外電消息就話咧，即係碧桂園啊、旭輝啊、遠洋呢啲都係榜上有名嘅，咁相關嘅房企咧就會獲得信貸啊、債券同埋股權融資等多方面支援啦。但係就話唔意味對金融機構有硬性嘅借貸要求咁樣啦。咁同埋有啲個別嘅城市都陸續即係都有出台一啲嘅放寬樓市嘅措施咁樣啦。嗱，救市消息就似乎最近都係不停都有啲唔同嘅新嘅出嚟咁樣。究竟內房嘅困局可唔可以因為咁而緩解到咧？如果投資層面啦，內房股嘅彈升又可唔可以持續咧？內房的困局呢，我想就即係呢類嘅政策指導嘅方式咧，其實好難解到咧，就實際內房嗰個借貸或者資金流動上邊嘅壓力嘅。首先就即係因為有幾方面嘅傳聞啦，咁兩個比較主要傳聞，第一個就係即係內地可能會用10,000亿啦，咁其實就可能去即係救啲內房啊，或者救內地嘅樓市。咁其次咧就係話制定呢個50间即係房企嘅白名單啦，咁啊要求即係啲金都唔記。其實提供一些信貸的支援嗰樣嘢，咁兩個傳聞啦，咁其實一個咧，我覺得如果傳聞是真的話咧，咁係有效嘅，即係包括10,000亿。如果你真係肯使10,000亿抌落去嘅話咧，係應該會有實際嘅效果嘅，即係呢個等於2008年即係金融海嘯期間咧，即係美國政府即係或者聯儲局啦，咁其實就即刻將個利息減到零，同一時間咧就無限印錢，咁然後就政府出手即係買曬啲即係已經出問題嘅嗰兩間即係房地產平台啦，即係當時嘅房地美同埋房太美啦。咁如果你係真係咁做嘅話，即係等於就係政府出錢咧，就為即係呢一類之前嘅債務咧就做一個包底。咁呢個做法咧，我相信就對於個樓市咧，至起碼咧就係對於啲金融機構會進一步個危機擴大呢方面咧。是有幫助的，只是不知道這個消息的真確性，因為內地其實官方就沒有作任何的表態，即是相關的部門無論是住建部也好或者是央行也好，其實就沒有為這件事是否政府會為這個債務包底呢會作出任何承諾或者是有任何的講法，現在都是流傳，即是都是純粹一個市場傳聞的階段而已。